各位嗱，唔好話基督徒啊，甚至一般人咧，我哋對人一個評論都係起碼一個建基於一個客觀嘅事實啦。同埋我哋如果你係一個君子嘅話啦，一般人都會咁做啦，唔好話基督徒啦。你都會淨係針對件事，就唔應該針對個人。咁而洪新傑 Simon 咧就唔係嘅喎，佢攻擊一個人咧，佢會對人作出人身攻擊嘅喎。而佢本身唔講佢件事，嗰個人究竟做錯咗咩事咧？佢可以完全唔講嘅。佢以下咧，佢就係針對一個姓廖嘅，唔知係牧師定傳道啦，姓廖嘅嗰個廖 Sir 喎，佢就點樣侮辱佢咧？佢話撩啊，用個中指去撩啊，嗰隻撩啊，話人哋係咁嘅撩 Sir 喎，跟住人哋又恥笑人哋個樣啊，恥笑人哋個外賣，話人哋肥頭得意啊！講真，你 Simon 都係咁樣啦，你有乜資格話人咧？點解你唔針對件事去批評佢咧？你要去做人身攻擊咧？哇！呢啲人係咪基督徒咧？佢有冇資格趕鬼咧？你嗰啲被鬼附嘅基督徒，或者唔係基督徒啦？如果你真係咁蠢揾咗洪新傑趕鬼，我諗你會病入膏肓咯，你會變本加厲咯，你唔會得到好，即係你唔會得到康復咯。嗱，你聽下點樣去對嗰個姓廖嘅 Sir 作出一個好侮辱嘅人身攻擊嘞喎！撩咁樣撩，跟住中指去撩，好啦，撩 Sir 撩咁樣撩，跟住中指去撩，係咪 ？Use two fucking finger to 撩，係咪啊？係好粗噶，粗起上嚟好粗嘅。幾多年歷史啊佢？佢啊，啱啱開始咋係咪啊？冇耐啫，係咪啊？上網查我間公司去 detect 下 Simon Home Consulting Company Limited 幾多年歷史？可以喺香港貿易發展局做顧問10年，唔係浪得虛名嘅。阿廖 Sir 去試下咯，睇下得唔得？得個屁佢！我睇過佢張相喎，肥頭得意，成個傻仔樣啊！成個傻仔樣，食到肥頭得意。佢好貪威識食㗎，佢本身唔係。你唔好有口話冇口話自己啦，洪新傑，你咪係肥頭得意。不過我都唔會話你，我都唔會咁話你。但係我睇唔慣你咁樣話人哋嘛，人身攻擊，講埋啲説話非常之侮辱。咩叫撩啊？咩叫撩啊？咩叫攞中指去撩啊？洪新傑，呢啲説話你基督徒講嘅咩？喂，你自己話你自己基督徒喎，而家你可唔可以俾人見到耶穌嘅美德咧？你可唔可以俾人見到耶穌嘅光榮咧？你可唔可以俾人見到即係耶穌嘅美好嘅品格咧？喂，你話你知嘅基督徒，喂，你竟然講啲咁嘅嘢喎，竟然做啲咁嘅嘢喎，你唔係對件事嘅，你人身攻擊人，又話人哋肥，又話人哋，又笑人哋個名，又笑人哋個姓，你真係好無恥咯！最無恥嘅就係阿 John 呢個洪新傑嘅契仔，竟然完全附和洪新傑所講嘅嘢，你真係好悲哀，你冇晒前途㗎啦咁樣，你係跟住個魔鬼行啊！你前途盡毀啦，已經阿 John 冇得救噶啦，除非神蹟啦，否則嘅話我見唔到你有咩光明嘅前途咯，見唔到你有咩希望啦，阿 John 同埋洪新傑真係好悲哀啊！你唔好話自己係基督徒啦，唔好去侍奉啦，你成為基督嘅羞恥啊！你係基督教之恥啊，洪新傑同埋阿 John。